講嚟聽下。第一就係即係食大陸妹軟飯咯，出罐頭㗎啦。嗱，首先第一好多大陸妹係巨富。第二，香港男仔係個 premium brand 嚟㗎嘛，香港男仔有紳士風度啊嘛，佢話識得開門啊、裝燈啊、即係北送啊、夾送啊，即係做呢啲咁樣嘅嘢啊嘛，同埋打老婆嘅頻率都少好多㗎，着衫得體好多咯。咁而係我發現最近呢樣嘢咧係好多人都成功喎。嗱，我解釋俾你聽，假如你係一個長沙人咁你到需要嫁人啦，你係好難喺長沙揾一條友出嚟嫁。你啲親戚能力，而佢唔係冇錢嘅，揾到個有錢嘅有靚仔嘅梗係好啦，係嘛？咁揾唔到㗎。你揾一個長沙嘅求其揾條友嫁，你親戚朋友會笑你㗎嘛？明白。你嫁一個香港人，你親戚朋友係咪唔會笑你啊？明白。因為嗰啲人唔知道香港人嘅底啊嘛，係 look respectable。係啊。咁呢個係第二大元素啦。第三大元素就食得落啊嘛。點解食得落咧？嗱，如果香港女人咧嘅軟飯咧係食唔落嘅，個原因喺邊度？第一入贅咁咯，大佬香港女人仲要有錢，香港女人已經串㗎啦嘛，佢仲要有錢嗰啲幾串咧？咁變咗寵物咯，跟住好難捱。同埋咧，佢肯俾你食軟飯嗰啲咧，通常都好大鑊。即係譬如小甜點咁，你真係諗下，你食唔食到嗰啲得嘅，你會嘔㗎嘛？即係咁樣係。加你蝦亂油嗰啲。咁而家陳振聰都唔食，佢話俾你聽食得落。咁你睇裝飯㗎嘛？唔係咁就要睇下咁你食唔食得落先得㗎嘛？個人嘅天賦。我有個陳振聰都食唔落嘅。咁但係佢諗起。佢嘅目的係咩嘅時候？佢係一個意志好堅強嘅人嚟嘅，佢好有決心去做呢。咁佢仲要添飯添喎，而家仲要話嗰碗飯好好食喎，公開講喎。係啊，所以佢意志好堅強。咁最抵嘅發達人係咯，一個人即係個意志係咁樣，當然係抵嘅發達啦。大陸妹同埋佢嘅 basic training 咧，對男人咧係客氣好多嘅，服務好多嘅，冇香港女人咧。咁大嘅公主病。